Aria 出街街，帶 Aria 出街街。村長嘅訓導室已經變咗一個倉鼠屋之家。村長嘅屋企，村長間 office 變咗一個倉鼠之家，好搞笑啊！佢哋見到好多師母啦，但係佢哋都唔識我啦，唔緊要。嗱，呢度都係佢哋啲屋企，係啦。咁我就而家等緊村長返嚟。呢度有一隻倉鼠仔。好啊，佢哋喺度洗緊嘢咧，係啦，今日好特別，今日得閒，所以就再翻良聖德度探阿 Sir Miss 啦，係啊，佢哋喺度沖緊涼。我而家咧就試下放 Oreo 出嚟，係啊，帶咗我個女出嚟探村長，嘟嘟，第一次出街街，佢好似好開心咁。我試下擺佢喺呢度先。好得意啊！我而家咧就試下將 Oreo 擺落去啦。係啊，好得意啊！真係。佢而家喺村長個書台度遊走。攞咗隻倉鼠仔出嚟。你都可以養噶，擺喺隻細細哋嘅籠。我媽唔俾養啊。我將來你一個人搬咗間屋嗰時候，我係得養爬蟲啦。點解？養開爬蟲方便啲啊嘛。爬蟲凍喎。